，ready，fight。啱錄音嗰陣踩出自己個。係啦，唉，頭先我打柒嗰啲咧就冇講到。我淨打手嘅啫嘛，你唔見我之前。真係轉得得波啫嘛，你打啲聲同頭先唔同喎，呢陣。你而家咩嘢？成嗰啲靜個大胸。咪係咯，咩態度？觀察係咪？要 warm up，觀察同埋後定啲添，唔得。同阿曹打完都未喎。阿曹要檢討下。我快你都係可以靠呢個技術。啱我聽身高差嘅其實。你得你砌埋嗰啲嘢嘅，即係話腳慢你又唔算係，不過可以都已經好活潑㗎咯喎。咪得跳嚟，係冇乜可以練熟啲咯，所以可以自己嘅跳咯。嗰啲進退可以掌握得再精準，因為你隻手連埋啲腳一齊去啊，咁就唔得。你諗下你咁快有幾日都俾我溝到啱，即係當然好辛苦啦。出波，但係你點出嚟就？如果你上，你可能你要有信心地上到接到我。因為幾下你見我吞下，你又追住我，但係你又唔到我嗰啲咧，就會唔係追到就俾你亂翻。係嘅，咁你又驚，但係你如果你係想你就可以上晒，跟住你一係就上兩嘢就，即係你上完兩嘢就做好手腦準備。得我都換翻，即係我唔得，即係換唔可以擋住。有冇死啦？